食緊糖啦，唔好意思。咁陣間咧3點鐘至4點鐘呢段時間咧，我就會去西九嘅7樓啤啤嗰度補貨啦。咁今次咧，除咗補福包之外咧，就會補一啲其他種類嘅貨品嘅。咁都係我呢日去即係喺間鋪執嘅時候咧，就有啲發現太多嘢啦，咁所以咧就想執出嚟咧賣咁啲出去啦。係啦，咁我而家咧事不宜遲同大家介紹啦。咁首先咧我就會sell 呢一個杯嘅。咁呢個杯咧其實我自己係好中意啦。咁就係卡樂 B 薯條嘅杯啦。咁咧我買翻嚟咧就原價，即係我係都係30幾蚊買翻嚟，所以我原價 sell 翻出嚟啦。咁佢就都幾新淨嘅其實。咁其實我都係會攞呢啲杯嚟到當係筆插咁樣用啦，同埋佢嘅容量都幾大。咁見到咧都好想食薯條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大家可以去即係幾值得推介俾大家去買啦。咁有長頸鹿先生。咁第二個會 sell 嘅咧就係呢一隻喺日本買翻嚟嘅Shelly May 啦。咁就呢一個。咁我嗰陣時買翻嚟嘅咧，咁其實都幾貴啦，1700 yen。咁連埋即係入園嘅票價，其實呢隻本身如果真係要 sell 嘅，其他人應該都係 sell 150蚊、170蚊咁樣。咁我呢個就係 sell 110蚊，即係超平啦呢隻。咁係全新啊，冇帶過出街嘅，即係你見到我個 tag 都仲喺度啦，個扣都好齊全啦，同埋就真係好靚女。但係因為我即係太多嘢需要 sell 翻出嚟啦，真係好得意，可以帶佢翻去。咁第三樣會擺格仔嘅嘢咧，就係一隻大網哥嘅風扇啦。咁其實裏邊係好似有粒電，但係我唔知道嗰粒電仲有冇電啦，但係佢係 work 嘅，係啦。咁咧我就原價買翻嚟咧就係差唔多80蚊啦，咁而家65蚊 sell 翻出嚟，佢有條帶嘅，咁佢係超可愛咯，我想講。打字嚇，咁就咁我希望大家都唔好隨便拆個包裝啦，因為兜包咧即係次次滯滯咁，我都唔想佢無啦啦會即係分離咗咯同個身體，我唔知講咩添嗱。咁然後咧就會擺呢一個咧就係美戰嘅福包，咁佢其實咧就係有一個書型嘅盒啦，咁可以打開嘅，咁裏邊有幾版嗰啲活頁嗰啲紙都係美戰嘅圖案啦，嗱咁咧就因為佢個蓋唔係吸得好實啊，所以我用 MP7 貼住啦，咁另外咧就會送一個小的糖啦，咁都係紙粉係嘅，即係好靚咁樣啦，咁所以就呢個其實係國外嘅咯，呢個係中古嘢嚟，係啦，咁就如果係儲開美戰嘅朋友仔就可以買佢翻去啦，咁我就 sell 40蚊，原價我係買翻嚟係70幾蚊嘅，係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睇下。咁之後咧我就會 sell 都係美戰嘅一個公仔啦，咁就係呢隻，佢樣係超流打咯，咁係企到嘅，係，咁就我都係買翻嚟玩咗幾日啦，咁跟住之後因為都係冇位啦，咁就想放翻出嚟，咁就20蚊啦，超平。之後就有呢個聽一包嘅薄盒啦，咁嗰陣時係買嗰啲日本嗰啲福袋入邊有嘅，咁所以咧佢其實我自己係冇用過，佢係勁新淨，係冇穿冇爛冇花，係新粒粒嘅，咁就 sell 68蚊啦，咁佢裏邊係咁樣，咁其實呢個我覺得佢個 size 咧，有啲擺啲分裝都幾好咯，我覺得呢啲係啦，即係都幾方便啦，咁佢夠扁啊嘛，咁可以隨身帶又 OK，咁呢個係超靚咯，同埋大家可以睇下佢後面佢印嗰個係印得好仔細咯，係 made in Japan嘅，咁所以呢個希望你哋可以帶翻屋企啦，68蚊。咁然後咧就會放2個 Swimmer 嘅嘢啦，咁首先有呢個就我自己其實超級國外超級唔捨得嘅呢個 Swimmer 嘅 mini card 啦，咁佢係6款嘅都喺裏邊嘅，咁我自己係超級中意啦，咁佢應該係可以打開啦，仲有一個Memo card 咁樣係超卡哇伊咯，係啦，咁所以6張都好得意啦，咁就 sell 20蚊嘅啫，咁其實普通 Swimmer 嗰啲嘢咧都係 around 呢個價錢嘅，咁但係就如果你平時揾日本代購咧又會勁貴㗎嘛，所以咧你就可以考慮下我呢一度嘅一款啦，咁有陣時你譬如寫心意卡俾 friend 啊或者即係 birthday card 啊，其實都可以考慮呢一款啦。咁另外咧就會放呢一個全新嘅 Swimmer 嘅信紙 set 啦，咁咧佢係小紅帽嗰個 theme 嚟嘅，咁啊裏邊咧就有信封、信紙同埋啲貼紙啦，貼紙係超靚，同我勁中意佢個色系個 tone 咯，係好 vintage 嘅風格啦，咁所以都即係我個人嚟講，覺得都幾中意，都幾唔捨得嘅。咁佢就20蚊啦，我 sell 翻20蚊啦，都好平咯，你圍翻都係幾蚊就有一 set 信封、信紙咁樣，即係我覺得超抵咯，可以同啲 friend 夾咯。咁之後咧就會講福包啦，咁福包咧今次就有幾款嘅，咁首先咧就有一個超級 mini size 啦，咁大家可能咁樣未必 feel 到佢係幾 mini，我攞一個常態 size 俾大家對比下，即係其實佢係 mini size。咁因為即係睇睇下咧，我發現咧即係唔係好夠嘢劈落去啦，咁但係又唔想嘥咗個福包喎，咁所以咧就乾脆咧就出個迷你福包啦。咁佢咧其實咧咁你可以打開咁樣啦，其實佢就係有個名咯同埋個 ID，即係因為好多朋友仔都會好好奇啦，即係問福包其實有啲咩㗎，咁其實喺度都講下啦。咁福包咧其實基本上咧我以一個常態福包為例啦，呢一個就為啲常態款嘅福包。咁咧其實咧就會混合住迪士尼嘢啦、美戰嘢啦、Zero 嘢啦，同埋啲文具精品係隨機咁樣擺落去嘅。咁有買過小人嘅福包都知道，其實嗰邊咧係會時不時有驚喜啦，啲隨機嘅好物同埋啲絕版嘢啦、絕版扭蛋啦、中古嘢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好睇法嘅，因為平時而家咧你普通買一個鎖匙扣仔啊，或者普通買一個迪士尼嘅 product 咧，都閒閒地咧都要30-40蚊啦。咁但係咧你諗下喎，買我嘅福包咧65蚊咧就咁大嚿啦，咁就可以入邊即係碰下自己嘅運氣啦。咁我覺得其實真係唔
唔需要我多講，各位朋友仔都識得點樣去抉擇啦，冇錯。咁所以咧，咁我即係呢幾日咧都叫做係有啲時間啦，所以咧我就 pack 咗個全新系列嘅福包嘅。咁其實呢個常態款我都 pack 咗一個，咁就擺喺格仔啦。咁另外咧 pack 咗幾個，應該係有5個啦，咁就係今次嘅新系列。咁咧就我用咗呢一隻 Mimo 嚟到去到 pack 嘅，咁係即係個靈感咧係取材於英國嗰啲茶包啦。因為我就成日好中意個茶包嘅設計啦，咁所以我就諗福包點樣可以格格新意思咧，咁就喺上面整個窿啦，跟住咧就翹呢個啦，然後就係啦，因為新年紅當當啊嘛，咁就覺得好應景啊，咁所以就用咗呢一個方法嚟到包啦。咁入邊嗰啲嘢咧就頭先提過啦，係一啲迪士尼啦、美子啦、Zero 嘅或者文具精品隨機擺啦。咁所以咧今次嘅新嘅福包咧，每一個咧都會有一啲 Alice 嘅嗰套電影嘅一啲經典嘅對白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按照你嘅喜好同埋心水咁樣可以摸上手，輕輕力熬下佢咁樣，跟住就可以帶佢翻屋企啦。咁每個咧都係65蚊嘅啫，係超值嘅咯，我覺得，因為打喺度幾好脹，係啊，就係咯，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呢一個係第一個款啦，咁另外就有呢一款啦，係應該要 mark 翻啲數字，係咁就呢一個，呢個係第二個啦，跟住就每一包都唔同嘅啲嘢，係啊。咁我覺得好開心，因為有啲朋友仔咧買完咧係會即刻 tag 翻小銀啦，咁就然後就話俾我聽，即係好中意入邊一樣嘢，邊一樣嘢，咁其實我都覺得好開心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歡迎買完之後 tag 翻我啦 IG。咁咧第三個就係咁樣嘅，係啦。咁就即係 total 有5個啦，第4個就係用咗呢一隻 Mimo 啦，咁第5個咧就係咁樣。咁我冇記錯咧，裏邊係有2個咧，裏邊係有 Pink Berry 嘅啦，跟住有一個咧係我係喪擺咗啲仲拗佢啦。咁有啲咧就係擺咗名戰嘅嘢，係啦。咁就有啲係擺咗 Snoopy 嘅嘢咁樣嘅，因為即係早期都幾興 Snoopy 㗎嘛，咁我就係啦，有少少佢嘅嘢想擺入福包啦咁樣咯，係啦。咁就係呢5個就係今次新出嘅福包啦，即係超級靚，我哋都寫得勁靚咯個 package。咁我頭先講咧，仲有單品嗰度咧，仲有最後一樣嘢，咁我會擺格仔啦，咁就係我最中意嘅冬甩啦，咁就係冬甩 Squishy，咁就呢一個，咁就 B&F 嗰隻嚟嘅，咁就60蚊啦。其實我自己係冇玩過咯，即係我係買嘅時候撳到幾下，咁都可以俾大家感受下嘅 Squishy，其實都算幾 soft 幾 Squishy，即係唔係超級 Squishy 但係都幾好嘅我覺得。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買，即係帶翻屋企咧都係各個嘢。咁就講多次個地址啦，地址咧就係西九龍中心7樓 B1嘅 I3 格。咁如果你真係揾唔到或者你唔知道係邊一格咧，你問總叔就得㗎啦。你話小朋友隔邊啊，佢就會用一個緩慢嘅速度指俾你睇，咦就係嗰度咯咁樣，係你可以驗證一下佢會唔會有呢個反應啦。咁我哋如果你想撞小銀嘅話咧，咁你陣間就可以3點鐘最遲4點啦，我就會去到西九龍中心7樓嘅 B1嗰度補貨啦。咁見到小銀就記得同我 say 個 hi 啦，係啦。咁就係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同埋撳個 like 啦。好啦，拜拜。頭先唔記得咗講咧，其實最近咧小銀出咗福包嘅新系列咧，咁就90個福包啦。咁咧每一個嘅 size 大概係500個嘅，咁就用咗呢一隻包裝就嚟個包啦。咁裏邊有啲咩咧？裏邊係一定會有一個即係迪士尼嘅擺設啦。咁然後咧再擺一啲隨機嘅寵物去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咧好多嘅朋友仔咧都喺 IG 度同我預訂咗㗎啦。咁但係咧仲有少少名額可以俾大家開放俾 YouTube 嘅朋友仔去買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咧，就歡迎咧喺下面留言啦，或者WhatsApp 嗰度揾我啦。咁我會留翻入 contact 下嘅。咁就好啦，我哋